笑啦，同埋好感人咯，去到後面。好掛住我媽媽。我覺得好搞笑，我媽覺得好開心，同埋我覺得佢阿媽好叫。佢嗰啲動畫啲圖畫都幾好睇嘅。成套戲好感動嘅，咁都喺麥太身上睇到香港人好煲一不流嘅精神咯。我哋要愛我哋媽媽多啲。我細個嗰陣嘅麥兜咧就好得意啦，大個咗之後咧就好感人咯，好溫情啊。套戲咧都好感人嘅。咁另外咧，其實佢都有即係有好多香港嘅共同回憶啦，同埋都有好多好笑嘅位嘅，咁都係值得嚟睇嚟支持嘅。我覺得好好睇啊，又好搞笑啊！我覺得麥兜好搞笑啊，好多笑位啦。中嘅，因為我覺得好搞笑，我會覺得超級好睇。